喺新冠感染之後咧，有啲小朋友咧可能成日都有啲嘅毛病嘅，咁咧就好多時我哋都叫做長新冠，咁但係實際上咧就未必真係同個新冠有關嘅，咁因為小朋友咧返學咧好多時都可能會有機會惹到其他啲病，尤其啲敏感病，咁所以真正嚟講咧係咪真係同個新冠有關咧？咁咧就喺醫學上都有時好難確定嘅。不過無論係直接或者間接都好啦，咁個小朋友有問題有病，我哋都要處理㗎啦。咁最常見，所以我哋同新冠或者有關又好，或者敏感有關咧，就係呼吸道嘅困難嘅。咁呼吸道嘅疾病嚟講咧，就因為譬如個鼻可能有啲敏感啦，鼻有啲分泌啦，喉嚨有時有啲痰啦，甚至有時影響個支氣管發炎啦。咁但係呢啲有時咧就同啲啱啱新返學咧都有關嘅，因為新返學嚟講呢2年嚟講，因為新冠嘅疾病，咁就我哋冇返學咯，又冇出街啦，就算出街係戴咗口罩啦，咁變咗嚟講咧，佢哋嘅產生嘅抗體咧係少咗嘅，佢哋又洗手啦，咁你變咗嚟講咧，亦感染機會少咗。咁一去到3月底4月嗰陣時咧，一除口罩咧，咁成日都好多病嘅，咁呢啲病咧就因為佢自己個抵抗未係好足夠，咁未必真係完全同個新冠有關嘅。咁但係我哋都要留心佢哋會唔會咳嗽持續，譬如多過3、5、7日啦。咁我哋就要睇醫生去幫手啦。咁最重要睇下佢哋有冇一啲嘅併發症，譬如咧就可能會類似同新冠嘅，譬如鼻敏感啦、鼻竇炎啦、中耳炎啦，咁呢啲係要去 check 嘅。咁當然，如果喺新冠嘅時間或者後遺咧，有啲小朋友可能個氣管敏感咗嘅，就令到佢哋咧就容易咧唞氣呼吸咧有啲困難，咁就輕嘅就咁或者成晚咧就可能會咳嘅。咁要緊要啲嘅咧就可能咧會產生呢條氣管咧咁咧所謂我哋叫做喘鳴或者哮喘啦，咁我哋就要留心。咁當然咧，新冠急性嗰時咧就容易有嘶哮嘅，咁咧就即係話咧喺呢度地方喉嚨咧就腫脹咧，令到佢唞氣咧就會咧咁嘅聲。咁但係咧就長期嚟講咧，長新冠咧呢樣嘢反而係少，但係成日耐不耐嚟講咧係咳啊、有痰啊、有鼻水咧都唔係出奇嘅。咁尤其一返咗學咧，嗰啲小朋友咧互相交叉感染咧，咁咧就會容易多啲。咁另外一樣嘢我哋可能要睇住嘅咧，就係新冠過後或者冇返學咁耐嚟講咧，佢哋都會有其他嘅問題嘅，包括就學習。比較上係有少少影響啦，但係有時又都係分唔到係因為新冠影響嗰個腦部功能啦，一話根本就唔想學習，或者根本惰性耐咗，咁呢一個嚟講咧就要慢慢個別去睇一睇嘅，咁就包括佢哋嘅行為啦，會唔會係過分活躍啦、專注力低啦、冇心機向學啦，或者甚至咧有啲小朋友咧係情緒可能會猛整嘅，咁就唔想返學啊，唔中意學習啊咁樣，咁呢個我哋要慢慢咧就個別去睇返佢哋嘅，然後先可以去處理到嘅。當然入過去醫院嗰啲嘅新冠嘅小朋友咧，就更加可能會容易有精神嘅困擾，有啲恐慌，曾經試過有啲分離嘅綜合症啊，或者就夜晚係瞓唔到覺啊，咁呢個咧就真係要個別去睇一睇。